Donald Trump 攻打伊朗，炸死埋呢個咁樣嘅最高領袖呢個哈梅內伊，左膠例牌為反侵而反對就預咗噶啦。但係最撚搞笑嘅一個説法就係咩呢？喂，明明伊朗係一個冇人權、冇民主同埋對世界帶嚟威脅嘅國家，咁但係左膠都會照講就係話，喂，就算佢有咩問題，你都唔應該打佢㗎。佢有咩問題，你應該等佢自己內部去改善啊嘛。咪即係嗰個道理。就係咁樣嘅，你有個污糟邋遢，佢唔撚沖涼，咁係唔關你事係咪先？咪但係你睇下佢哋，你睇下個領袖叫咩名？佢哈梅內伊啊嘛，哈梅係咩啊？哈都梅啊，哈梅會點啊？臭啊！佢係臭啊嗨啊嘛，佢係內衣，內衣即係內褲。喂，有個人你唔沖涼唔緊要，你一個人臭喺底褲，臭喺底褲就會溫鳩咗出嚟㗎啦嘛。你有個人喺你側邊臭喺底褲。咁你點啊？你可以點啊？咁咪有打佢啦！